我唔想太努力，但係呢句説話真係聽起上嚟咁任性咩？前嗰幾日咧，我同一個朋友去飲酒啦，咁佢媽媽咧就啱啱離開咗，被病魔咧就係折磨咗好多年嘅。咁咧佢就好唔開心咁同我講咯，佢覺得咧佢爹哋媽咪咧 work their ass off the whole life， 好唔容易啦，捱到去退休，結果都幾諷刺啊，係咪啊？我哋後生嗰陣時咧攞健康嚟換錢。老咗嘅時候咧，就攞錢去換健康，即係我覺得我哋好似成日咧都係喺嗰啲可以跑啊、可以跳嘅年紀咧，去糾結我哋存款入面究竟有幾多個零。但係當我哋個人一瞓喺個病床上面嘅時候，係冇人會在乎你揸咩車。係我創業做飾品嘅品牌，但係我同自己講唔好賺嗰啲辛苦錢。唔係我唔想努力，只不過咧係我唔想被努力綁架。我想要我公司咧可以活得好，唔係都要衝到嗰啲估值千萬。我係想上午嘅時候可以開會，下午嘅時候咧可以放我隻狗發吽哣。因為我覺得努力咧係為咗活得似一個人，而唔係變成一個好優秀嘅印刷機。人生咧其實係平衡木嚟嘅，唔係馬拉松。你其實都可以跑慢啲㗎。